好多家長都會問我哋一條問題嘅，點樣令小朋友咧自主地拎起本書？嗱，我通常第一個答案咧就話一齊睇咯，一齊睇佢會令佢覺得好玩咯。嗱，好多家長又話唔得喎，又覺得好悶喎、懶喎，點算好啊？今日請咗個專家嚟同我哋分享。好，又到咗咧狀元中文學堂嘅時間啦，黃校長。嗱，我哋講起咧，好多家長都好頭痕嘅，有啲貪心嘅。係，我可唔可以令個小朋友咧成日揸住本書，唔使我喺度嘅？我諗咧呢樣嘢有啲妙想天開啦，我只能講如果你嘅小朋友真係咧喺細個已經係咁咧，好恭喜你，上天咧都賜咗你嘅小朋友一樣好好嘅即係一個恩賜。但係正常地咧，小朋友咧都係要被影響同埋推動嘅。其實佢哋都可能有興趣㗎。我有時觀察啲幼稚園嘅小朋友咧，你叫佢攞書，佢都會有興趣。不過攞完之後係咪真係有興趣繼續讀落去咧？呢個就需要有一啲叫做所謂訓練啦。訓練嘅話，即係話家長都會有啲恆常嘅時間啦，亦都有個習慣咧，同佢一齊去睇去讀咯嚇。不過咧喺讀嘅過程中咧，我又喺地鐵都見過呢啲情景，就係真係一齊讀。不過當小朋友唔係好識嗰個字嘅時候咧，家長就會講啦：點解你唔識㗎？琴日已經教咗咯喎，點啊咁樣。咁小朋友咧即刻就冇個興趣啦。咁我都想提醒家長，你同佢閱讀就係閱讀，享受嗰個嘅過程。佢講到嗰個故事，或者佢發現到啲乜嘢，而唔係咧督住佢有幾多個字咧，係仲未識咁樣嚇。咁呢個咧，我覺得真係唔好本末倒置咗啦。同埋頭先都傾開偈啦，好多時家長就係我翻到屋企我都同佢想一齊睇書嘅，但係當日有好多嘅壓力啦、負面情緒啦，一路讀一路懵，一路讀咧又撳手機，又讀個 check email，其實根本上唔 ready。係啊，小朋友都會感受到原來閱讀係等於負能量。等於咗，所以一定要安排一個好環境，你自己嘅心情咧都要 get ready， 你先至去做呢一樣嘢。咁校長啱啱都同我分享咗一樣，我覺得都幾感動嘅事情咧。可唔可以講下你以前細個點同你媽咪讀報紙？我細個嘅時候咧，因為屋企冇電視啦，咁收音機都係即係某啲時間會聽啦。咁我媽媽咧係上一代嘅婦女，亦都咧係冇機會去讀書嘅，所以佢基本上係唔識睇報紙，亦都冇電視睇。咁嗰陣時，媽媽夜晚放工翻嚟仲要煮飯啊、整嘢啦。咁我就好想同媽媽傾偈，咁就好多時咧會將我喺報紙睇到嘅嘢咧，我就會講俾佢聽啊。媽咪啊，哇唔知邊度啊有兩頭怪羊啊咁樣，咁咧就攞埋張報紙，咁媽媽嘅咩嚟㗎咁樣。於是我就跟嗰啲標題咧讀下咯。其實有啲字咧我唔識讀㗎，我作㗎咋，即係自己諗啊，或者估㗎咋，可能有邊讀邊啊咁樣。但係 who cares？係嘛？嗰個就係一個咧，即係一來係親子嘅時間啦，二來咧亦都係鍛鍊緊我咧，不停喺度用緊語言，用緊中文。咁我自己呢個圖畫都好銘傷深刻㗎。不過而家咧，我知道咧，爸爸媽媽都好叻啦嚇，唔需要呢樣嘢。但係我都鼓勵你哋有時睇書嘅時候，詐帝唔識下啲字啊，詐帝唔知佢講乜啦。咁然後問小朋友咧，咁小朋友都會覺得好有成功感，好開心。係。總之咧，有時家長咧裝傻扮懵係其中一個好大嘅 tips 嚟嘅，甚至乎你對佢嘅表達咧要好 dramatic 嘅，即係唔好話叻喎，哇你真係好叻，點解你會識嘅？係要咁樣嘅，因為我哋都係飽經訓練，咁個小朋友咧就會好開心啊，亦都俾好大嘅滿足感佢哋。嗱頭先黃校長講得好好啦，就係其實你其實講翻嗰啲以前嘅回憶咧，媽媽都已經咁大年紀啦，但係依然都仲係記得。而當時咧，你亦都利用呢一個嘅即係環境咧，學咗好多中文字，亦都可能咧因為咁咧建立咗咧你成為校長，同埋對成為一個中文專家。中文老師應該咁講啦，係鍛鍊咗我講説話嘅流暢度。所以去到我小學2、3年班咧，我已經有機會咧係代表班啦去參加講故事啊，同埋演講啊呢啲嘢嘅。咁可能有少少上天俾嘅能力，但係亦都係因為個環境令到我好多練習。咁呢個咧，我覺得又都唔係一朝一夕嘅事咯嚇。啱。所以咧，每一個小片段咧都可以造就咧將來成功嘅你嘅。咁所以咧如果大家咧即係有興趣知道多啲咧點樣去閱讀嘅話咧，我覺得咧就今晚放低個電話，拎起本書，同小朋友揾一個好嘅環境，咁去即係去閱讀啦。但我諗都要俾一個 tips 喎，就係咧
唔好浮動喎。我今日依下我有時間，我有15分鐘 break 喎，我走去同我小朋友點讀啦。聽日咧又唔知點寫時，我哋需唔需要建立一個咧，即係穩即係點講咧？固定嘅時間，有冇呢個需要咧？當然好啦，因為小朋友咧其實都唔知你幾時想去點噶嘛，係咪？咁如果你話我哋咧真係有個夜晚幾咩時間，我哋真係一齊閱讀嘅，其實咧有時唔在乎要幾長嘅，可能你10分鐘、15分鐘，但係好專注去做呢一樣嘢咧，小朋友咧就已經建立嗰個常規啦。希望有一日咧，你唔坐喺佢身邊睇，佢都會自己好自然就去做呢件事咁樣。咁呢個咧係需要好大嘅恆心同埋毅力嘅，都係要好堅持嘅。另外一邊廂咧就諗，其實小朋友咧都幫緊我哋係我哋人生導師。係啊，我哋有時成日都揸住部電話，翻到去有一個原因，我哋一齊去揸本書。你又睇，小朋友又睇，睇完大家互相我讀咗2個 chapter，大家去 cross over 啊咁樣，咁有可能咧都會令你自己平靜一啲嘅喎，好冇？我哋今晚就不如一齊試下啦，要嗱閱讀咧都可能咧改變你嘅生活習慣啦，亦都令你嘅小朋友咧更加愛上中文嘅，亦都可能令你嘅小朋友咧成為下一個中文狀元嘅。記住 follow 我哋嘅 channel 啦 ，CLS， 下次再見，多謝黃校長。